又就快中秋節啦，我哋今日整冰皮月餅。今次整兩款口味，第一種呢就係奶黃開心果味，第二種呢就係栗子合桃味。呢度就係主要材料啦。喺淘寶淘咗啲月餅模返嚟，係要買50g嘅月餅模呢，咁就可以用我嘅材料做到大約10個月餅嘅。通常就係咁樣，一個架配幾個唔同嘅花紋，你只需要對啱個位，擰一擰，扣實就唔會甩出嚟㗎啦。玫瑰花嗰個就係咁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整個冰皮先，攞個比較大少少嘅碗出嚟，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倒入40g嘅糯米粉、35g嘅粘米粉、18g嘅麵粉、20g嘅玉米糖漿、200g嘅鮮奶同埋15g嘅牛油果油。其實任何冇濃味嘅油都可以嘅啦，例如唔好用花生油啊、橄欖油咁就得啦。玉米糖漿如果你買唔到呢，就可以用砂糖代替嘅。份量呢亦都寫咗喺材料表嗰度㗎啦。我嘅餡料係正常甜味嘅，個冰皮我就鍾意少甜，咁就可以呢更加食得出兩層嘅味道。不過呢度都預備咗正常甜度嘅冰皮材料份量俾埋你哋嘅。略為攪一攪啲粉漿，跟住過篩之後呢，就好容易融合晒全部嘢㗎啦。玉米糖漿可以令到冰皮個柔軟度呢保持得耐啲嘅，但係如果冇呢，用砂糖都 OK 㗎啦。頭先攪唔開嘅粗粉粒，過一過篩之後，攪勻啲皮就會超滑，唔會有粒粒啦。跟住我哋煲滾一鍋水，唔需要冚保鮮紙㗎啦。落鑊之前略略攪一攪啲粉漿，等佢唔好完全沉晒底。用中大火蒸20分鐘，蒸熟呢一個粉漿。等冰皮熟嘅期間，我哋就預備個果仁先。呢度都有大概1/3碗嘅合桃同埋1/3碗嘅開心果。開心果同合桃呢，雖然佢買返嚟嘅時候已經熟咗，但係我哋而家再焗一焗脆佢，同埋焗乾身啲，等佢香口啲。我用氣炸鍋焗，大概係90度10分鐘。如果你用焗爐焗，就大概係140度6分鐘。中間拉出嚟搖一搖佢，等佢焗得均勻啲。焗完之後要攤凍大概10分鐘，佢先至會脆返嘅。跟住揼碎啲果仁，碎到你覺得食落去唔會硬親人咁就得啦。尤其係如果俾細蚊仔或者俾老人家食嘅。合桃都係同樣做法，不過我會用個份量多少少嘅。跟住我哋用平底鑊炒3湯羹嘅糯米粉，炒熟佢，見到佢微微黃黃地就 OK 嘅啦。大概需要幾分鐘，你聞落去呢，有少少糯米香咁就得㗎啦。唔好用太大火喎，要細細火。或者用微波爐叮2分鐘都得。買咗包現成嘅奶黃餡，呢隻幾好食嘅。我倒大概125g出嚟，然之後切開佢大概5、6份。
另外個香芋蓉都係一樣咁樣處理。呢一個味道呢，我今次試就都係第一次，咁啊覺得唔及得頭先嘅奶黃餡好味啦。我哋睇返啲冰皮先，20分鐘啦，我哋可以睇下入面會唔會有啲流動嘅粉漿未熟先。未熟就要蒸多幾分鐘啦。蒸好就係咁嘅樣嘅。攤一攤，等佢冇咁辣手之後，我哋就搓一搓佢。要戴對手套先喎，如果唔係會太黐手㗎。搓好之後滑捋捋就用得㗎啦。大概分成10份就差唔多㗎啦。而家所有材料都準備好，可以包月餅啦。首先包呢一個奶黃開心果餡先。奶黃餡大概呢就攞起手係一個鹹蛋黃咁大就啱㗎啦。撳個粒位出嚟，盡量包多啲開心果落去，包得埋就得㗎啦。搓返完佢之後呢，就可以攞個冰皮出嚟再包埋佢。搓完撳平，邊邊薄啲，中間厚啲嗰部分呢，陣間愛嚟壓個面花嘅。擠埋個奶黃餡落去，又搓返完佢，碌一碌啲熟糯米粉上面，個模度落少少糯米粉先，跟住掟走啲太多嘅粉，可以用刀刮一刮個最深嗰啲凹咗落去嘅位呢，會再 sharp 啲嘅，可以印出嚟。放個粉團落去，略為大咗少少就拱下個邊邊，等佢慢慢瀡落去，略略壓一壓佢。台面放少少熟嘅糯米粉，輕輕力壓一壓落台面，慢慢推佢出嚟。整好啦，呢個中秋傳統款式。如果你唔想去透啲入面嘅顏色，可以呢個頂嗰部分嘅冰皮呢加厚少少嘅。而家整埋個香芋餡俾你哋睇。今次整玫瑰花樣都幾靚啦。啲糯米粉如果燉得夠乾淨，個面就唔會黐太多粉啦。呢個肉兔帽都幾得意。全部夾埋整咗10個月餅。另外買咗呢一啲膠盒仔，都係要買返50 gram 嘅，擠落去啱啱好。一整完即刻吸住佢，唔封住佢呢啲皮就冇咁保濕啦。送俾人方便儲存又靚啲。呢啲幾蚊50個都吸得幾實。呢隻50 gram 一個呢，方便一個人食呢，一次過自己食唔使切。整好咗嘅月餅要擺喺雪櫃裡面幾個鐘頭，啲皮先至會定型㗎喎。喺雪櫃攞出嚟之後就係呢個質地嘅。如果想慳啲時間，唔使整幾十個細細個，就整大個啲都得。入面仲可以塞多啲唔同嘅餡料落去添。